你當自己係艇仔得㗎啦，日日出去釣魚，我日日都得嘅，冇問題。千祈唔好咧就諗住貪心，就話咧我撐隻艇出去出邊咧，哇！既然我咁叻，哇！釣魚好叻，哇！一次過釣晒翻嚟先，大魚細魚釣晒翻嚟，擺晒個艇嗰度啊，撐得兩嘢，未翻到岸嗰陣時咧，個艇咧因為太重啊，太重啊，承受唔到啊，即係等於一個承受唔到啊，咁咧就人艇翻沉咯啊！即係所有損失都冇埋，人就可能會冇埋，明白？所以咧慢慢做，日日賺錢好開心嘅一樣嘢，明白？日日賺錢冇千祈唔好一次過賺唔到嘅啊！叻唔過巴菲特，叻唔過索羅斯呢啲，明白？日日賺錢啊就開心啊，肯定開心過佢哋，明白？你要按有嘅身家有幾多錢，肯定唔多過佢哋。開心程度日日都賺，日日都好開心，日日賺到錢，你去玩去做美容或者做嘢自己應該做嘅財務自由啦嘛，咁你咪就可以開心咯，開心面對咯，咁啊跟住就係會做自己嘢咯，做啲有啲慈善活動咯，或者做啲幫助人嘅嘢，呢啲就係好開心嘅事嚟嘅。咁好多都係好有錢嘅人，講到巴菲特嗰啲或者咩嗰啲。出街都出唔到啊，大佬啊，幾多人圍住你，真係20個保鏢，你有咩自由啊？冇自由嘛。等可能我哋開心，賺到自己應該賺嘅錢，要買嘅我買到，要食嘅嘢又食到，我中意請人又得，我中意做慈善又得，呢啲就係我何同老師就好希望跟住我嘅學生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嘅，係嘛？咁啊，俾佢睇睇，大家睇睇嗰個食。嗱，翻嚟咧，呢度就係全部你見咧，呢個表裏邊咧。你見嗰個 time 嗰度咧，就時間全部平倉時間嚟㗎，全部平倉時間就係3月11號啦。9個你唔好9點，唔係夜晚9點啊，呢個就係嗰個時間係澳洲嘅時間嚟，因為衰化版喺澳洲。咁呢度但係全部好多我睇第二行裏邊咧，你見有